是好唔日本。一落飛機入嘅建築物真係有啲似臨時搭建，行住一條咁樣狹長嘅路，攞行李嘅位置又暗又細，得幾條行李帶。完成晒成個安檢程序，攞咗行李，俾我嘅感覺呢個航空樓就比較細，呢個 area 就已經係全部嚟㗎。攞完行李之後出到去就係已經係搭車。我哋出到嚟呢度有個站係可以去 T1 嘅，但係呢，因為要等到搭半啦，所以呢，我哋就行去 T1 大概10分鐘左右。咁 T2 呢個站隔離呢一個灰色建築物嘅位呢係有展覽。展示嘅係當時日本協助製造生產嘅波音787初代機，而家呢係免費入場嘅，行去 T1 嘅時候會經過。咁西雅圖呢係美國波音公司創業嘅所在地啦，所以呢度特別設有西雅圖美食嘅餐廳，仲有飛行模擬器體驗同埋賣航空商品。可惜我哋來回都趕時間啦，就冇入場遊覽。呢度部分嘅佈景都係以西雅圖街道作為主題，我哋呢就只可以喺2樓睇一眼啦。佢仲可以入機艙嘅，有時間建議可以去遊覽下。我哋呢買咗左手邊藍色最快嗰一部去名古屋，大概28分鐘左右。佢成架車呢都係指定座位嘅，一張車飛加指定位，一共1430 yen。買咗之後會有呢2張車飛，入去嘅時候呢就用一張細嘅攝落嗰個閘口嗰度，跟住呢佢其實係劃咗位嘅，咁就睇翻邊一個號車啦，跟住邊一個座位。酒店喺福建站附近，名古屋站出閘轉東山線。唉，佢唔係每個出口都有電梯，有電梯嘅出口呢就比較遠，行5分鐘左右就到酒店。酒店隔離呢就有便利店啦。樓下都係有呢啲洗面啊、棉花棒啊、牙刷啊可以攞，都係一樣咁細嘅酒店。都係呢個樣，超細呢張床。瞓咗一晚，終於知點解佢比附近嘅 APA 平。唔單止床細啦，床品呢都好粗糙，張被掂到個頸就好唔舒服。呢個位兩個喼係好勉強先開到，一個喼都有少少擋路。窗外嘅景色，想講夜晚有部手續引擎聲嘅時候好嘈。佢其實設備都好齊，佢仲會俾 coupon 俾你，係附近餐廳嘅 coupon。有個雪櫃細細嘅，跟住燈啦、鏡啦，其實都好齊，雖然空間比較窄。晚餐時間，呢間世界的山象係出名嘅連鎖餐廳，大家揾最近嗰間就可以啦。佢嘅招牌係炸雞翼。我哋坐2樓，好搞笑，佢要擺鞋入去，跟住掹。哦，OK，有佢有粒位。放題係2700 yen 至4500 yen， 我哋食得唔多，所以選擇單點。但係呢個係1人份1人份啊，我哋嗌2人份。出名嘅雞翼，佢有炸海帶，佢啲餸都好特別。跟住每人都要嗌一杯嘢飲嘅，唔記得咗之前嘅教訓，抹茶酒係好難飲。三文魚中規中矩啦，就係冇諗到咁薄。點啲菜類藝健康一下。芥末茄子聽落去好特別啊，但係食落去咧，其實就係煮熟咗嘅茄子再點芥末醬，味道就冇佢名咁特別啦。重頭戲嚟啦，呢個係2人份嘅炸雞翼，最重要咧，其實係佢表面嘅調味粉，個味咧有啲似台灣嘅椒鹽粉。椒鹽粉的確唔錯，但係一開始都唔係好明，至於到咁出名咩？實在係台灣隨便揾一間有鹽酥料理嘅都可以揾到嘅味道。不過諗到日本好似重口味係少啲嘅，成個旅程多咗啲一味咧，的確係豐富咗。炸雞皮佢係非常之脆口嗰種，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燒嘅。佢隔離嗰個粉咧係冇味嘅。煎餃 exactly 就係超市嗰隻日本皇醬煎餃，個味都係完全一樣。炸海帶好薄好脆，明明好似冇咩調味咁，但係一食就停唔到落嚟。呢個名我已經唔記得咗啦，但係菜單上面咧係有圖嘅。佢係第2好食噶，第1名咧就係炸雞翼啦，畢竟係招牌，俾啲面佢。椒鹽粉都的確係唔錯嘅。日本嘅滑蛋真係做得好好，又滑又嫩，蝦餅乾滑蛋濕潤，個味同埋口感咧都非常之夾。冷麵就係麻油撈麵，非常之香，係我中意食嘅公仔麵嘅麵質。食咗8701，佢嘅分店非常之多，我哋去嘅係酒店附近嘅錦中店。食完之後就沿路行去燈籠酒綠嘅榮商店行街，同酒店係非常近嘅，10分鐘內就行到五福町街。呢間我哋上次去新宿都有去，李生仲收穫咗一塊球拍，都係全部都運動用品，同新宿嗰間係同一間公司嘅，所以呢度係貴過新宿。No Face 嘅 T 恤1000 yen 250港幣左右。呢度成棟啲嘢都冇特別平，所以人都唔係好多。無論係佢李生上次買嗰個書包啦，呢度又貴幾十蚊，跟住佢想買嘅嗰啲膠球拍嗰啲膠都係貴幾十蚊，所以整體嚟講就
唔抵咯喺度買，我哋就冇任何買酒嘅嘢啦。商店嚟到李山心心念念嘅當時，佢話好似探寶咁喎。另一本每日最開心嘅時刻莫過於去便利店搜刮，呢個係最近新出嘅嗰個好多蛋蛋，飲完好瞓，同埋呢個自從喺台灣食完之後就愛上嘅可麗餸，同埋最近呢個都好 hit 嘅布丁，正。蛋就真係多咗蛋，但係我冇覺得多咗蛋變得特別好食。佢其實就係合味道嗰個番茄味嘅湯底。記得疫情嘅時候碌 IG 有啲店呢嘅杯麵淨係剩翻辣番茄味，冇人買。當時我媽咪仲買咗1箱呢個杯麵，我覺得試過就得啦。佢個可麗餸幾好食喎，外面係脆脆地咬落去，入邊都好鬆軟。咁當然係冇即刻烤嘅會咁好啦，但係我覺得都唔錯。好好食，咁誇張？好好食。牛肉味好濃啊，好滑啊，凍凍水水。嗨，嚟到第2日啦！我哋而家去今趟最重要嘅一個景點立山黑部。我哋而家咧就去集合，我哋喺 KKday 嗰度 book 咗 tour 去 join 去立山黑部。從而家係6點幾嘅時間就集合啦。我哋喺呢啲地下商店街嗰度有個集合點嘅，跟住到今晚10點幾就翻到嚟呢一個集合點位解散。我哋訂嘅係呢一個團，雪場呢係4至6月先有嘅。我啱啱入去睇呢已經冇晒位啦。不過大家可以參考下1日團大概有啲咩內容。集合點呢就喺名古屋站啦。產品詳細頁係有圖文指示嘅。咁我哋喺度簽到就得啦。咁有個牌寫住立山黑部嘅。唔知點解要跑，好搞笑。我哋報咗嗰個團，大部分都係日本人，然後係日文團，全程唔知佢講緊啲咩，淨係知要跟住佢。佢係呢啲大巴。喺簽到嘅時候會知道被安排嘅指定座位，我哋4個呢就同一排嘅，再自行決定坐邊一個位。準備出發，來回各5個鐘 ，total 10個鐘左右嘅車程。我哋出發啦！發生咩事？係唔講日文聽。1個半鐘之後，我哋到咗服務站。凍啲喎。我哋可以喺度買一啲嘢食。呢度見到可以上去，好靚啊啲霧。呢度係疾野高原服務區，對面呢係白山同富士山、立山並列日本三名山，類似係香港嘅19度左右。聽講呢度冬天望過去好靚。佢好興奮啊！我好細個啊，太搞笑啦！服務站都幾大啊，好新啊！25蚊港幣，有雪條300 yen 15蚊港幣左右，跟住仲有啲雞，不過呢啲係應該買翻屋企。有啲飲品，有少少壽司同埋麵包，完全唔驚肚餓。發現一杯杏仁豆腐，佢話 It's only here， 俾呢句字吸引咗。佢質地真係好似今日食嗰個牛魚。唔中意杏仁嘅朋友應該就唔會中意啦。不過相對嚟講後勁呢係冇咁勁嘅，因為混合咗牛魚嘅味道係夾嘅，好特別，味甜，唔討厭杏仁嘅可以試下。1個鐘之後又到下一個休息站，好快時間過得。佢呢間就係一間便利店，同啱啱嗰間就相對嚟講細好多啦。1小時後又一個休息站，上午最後一個休息站啦。佢呢度有 Best 5嘅產品，啱啱喺車上面，我雖然聽唔明日文，但我聽到壽司2個字。就揾到呢個排名第3嘅 product。上網睇話係甜嘅偏硬嘅威化餅。喺立山黑部有日本受保護動物騾鳥，所以好多紀念品呢都係圍繞住騾鳥。佢因為夏季冬季嘅羽毛係完全唔同色而聞名，夏季係啡色，冬季呢就換成白色。揾到第2名嗰個啦，但係睇成分表好似冇咩特別咯。下面嗰句網上翻譯係原材料白蝦粉，使用富山原產嘅白蝦。揾到第1名嘅壽司啦，好大嚿。呢個壽司啊三文魚壽司。咁假嘅，假嘅係嘛？呢個係假嘅，係呢個模型嚟嘅。牌上面係寫住富士山原產嘅米同埋特製嘅醋。食兩餐食15蚊嚇，係8食蚊幾餐都得。一陣喺轉運站落車之後會有2個半鐘嘅自由時間。我哋首先去咗重中之重嘅雪場打卡，然後根據第一條路線去睇御婦女祠。因為當時地下超多雪，用多咗時間，一陣間就會見到我哋有幾狼狽。呢條路線再加埋行商店嘅時間就差唔多2個半鐘啦。
雪山嘅距離越嚟越近，山頂嘅距離好高啊！個雪牆慢慢越堆越高，越堆越高。出邊毛雨，個窗都已經開始有啲蒙，可能出邊應該都幾凍。13米左右已經蒙晒啦啲窗，你都睇唔到。落雨，哇冇遮啊！哇，你都唔係4-5度嘅體溫喎，10度左右。好污糟啊！啲雪好污糟啊！啲水啊！塊面好凍啊！摸眼先，攞翻去。我哋到垃圾黑布啦，超凍。你撐住啲雪啊，好搞笑啊！好有趣啊！好凍啊！哇！啲人喺度影相喎，15米喎。hold 唔住把遮。呢條友入邊着短袖啊，中途嚟着衫，凍死啦！笑死！又大風又大雨，唔係大雨，啲雨超凍。我要記錄呢個神聖嘅一刻。哇！好凍啊！見到 HK 2個字啊，好有親切感。行到去最高點啦，佢哋排隊影相啦。我就咁就當影咗啦，好凍啊！佢前面就已經擋住咗我，其實成條路大概5分鐘都已經行到呢一個位啦。咁咧擋住嘅前少少嘅位咧，就已經有呢個最高點。你大細唔同，你細追，你細追喎。其實呢個就係接近山頂嘅位置，就係見到啲雲好接近我哋。我哋入咗啡色嗰個建築物，呢度好多人，然後沿住樓梯行到最頂層。景就好靚。呢個望台又係呢啲路，我新疆嗰個雪蓮谷，又係呢啲路，啊，好跣啊！呢個方法會唔會好啲咧？跣佢，啱啱都係太攰啦，都係咁樣冇咁攰。好似滑雪咁樣白字好似好啲喎，但好樣衰。我一陣間過到去個景，如果唔靚就真係穩穩地。我已經諗到一陣翻到起點嗰就有幾痛苦啦。呢度有個溫泉山莊，但係結咗冰。我哋啱啱睇完，行翻落嚟，呢度係啲人買車飛，跟住搭翻落山嘅，好多人。佢呢度咧係有啲紀念品店啦，咁其實啲價咧都貴貴地嘅。佢係景區嘅價咯，即係呢一包勁輕嘅，超級輕，好少啊個量超少，20幾蚊一包咁樣一包都30幾港幣，20呢個就係少少20。整體嚟講都係偏貴。然後我想講呢包超好食，佢呢個試食好好食，有啲似泰國嗰個炸蝦餅，好好食。佢成間紀念品店都好大下，好多類型。仲有一間 North Face 嘅立生黑布店，好有趣，但係個價就冇話特別抵。不過畢竟呢個景點嚟嘅，佢嗰啲 North Face 係有立生黑布嘅一啲字啊咁樣嗰種咯。我啱仲喺下面嗰層買咗 postcard 添，點知道仲多類型。仲有佢哋呢度會有啲野生動物嘅公仔。經歷咗2個幾鐘嘅自由時間，收穫咗一把爛咗嘅遮、濕咗嘅褲腳，同埋勁攰嘅腳。濕咗嘅係，同埋希望收穫你哋嘅 follow。就係咩？要 cut 咩？真係好核突啊！頂唔順啊！啱啊，要啊，動力嚟㗎。我好彩我冇食到個便當，有超級無敵肚餓，我而家要食嘢。噔噔噔噔，呢個團附送嘅便當。便當係常溫嘅普通，就係頂飽用。最後一個服務站好大喎，佢
佢係有啲餐廳同埋有便利店，仲有好多手信可以買。揾到呢個，我哋喺香港上網嘅時候見到呢支，佢話係薄荷。薄荷朱古力。OK 喎，佢其實係夾嘅喎，佢唔會有啲怪味喎，好正宗薄荷雪糕嘅味啊！飲完之後就好涼浸浸。佢雖然係薄荷雪糕味，但係佢完全唔會甜，啱啱好，我覺得係好飲。時間比我哋預期中嘅早，我哋8點半左右就已經落咗車啦。咁我哋喺附近嘅地鐵站嗰度咧就揾餐廳食晚飯啦。咁我哋就去咗呢間加盟，佢同我哋某一個 friend 嘅名係一樣嘅。其實一入地鐵站，佢就會有好多指示牌顯示邊一個地方有邊啲餐廳咁樣，其實都好清晰嘅。跟住啲牌去行就得噶啦，可以望住啲牌揀要食邊間啦，再跟翻佢嗰個隔離會有張地圖，你跟翻個地圖行就可以啦。廚師發辦嘅5種魚生，嗌咗2 set。魚生都好新鮮，口感好鮮嫩，都唔會有冰鮮味，特別係中間嘅鯛魚非常鮮甜。頭先嗰隻鯛，埋單嘅時候先見到呢個牌，睇嚟係呢間店嘅魚生頭牌。蛋壽司、咖喱海鱸，我呢個都唔錯喎，好香啊！睇下入邊先，滾。哦，佢咁似薯粉一種麵嘅，好厚喎。呢個味噌烏龍麵係名古屋嘅名物，係3大美食之一，好濃郁，係鹹嘅味噌。名古屋嘅味噌喺日本好出名，基本到處都係味噌嘅料理。好有特色喎呢好特別喎，好搞笑啊！9999。中意呢條片，希望 like 同 subscribe 我啦〜